Hello，咁多位，今次咧會以呢個方式去見到我啦，咁亦都係我第一次用呢一個 recording 嘅情況去同大家見面嘅，因為咧我有好多嘢想分享，但係我又唔想成日都留到去直播先同大家分享，亦都係直播嘅時長係會比較長啲，大家可能冇耐性睇落去，咁我哋咧今次就用呢一個影片嘅方式去同大家分享，咁今次就想同大家分享8本我新買嘅書。我未睇嘅，但係就想同大家一齊睇下我最近買咗啲乜嘢，同埋佢點解咁吸引到我呢？我一直都好想做呢一類嘅影片啦，咁所以今次就係我第一次嘗試去做呢個影片啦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8本小說裏邊啦，咁佢嘅分別嘅類別呢，就會有懸疑啦、驚慄，跟住同埋係會有一啲戀愛啊，同埋一個叫做 fantasy 咧就係 romantasy 係啦。我之前就係喺一啲 YouTuber 嘅口中學出嚟嘅一個詞語。咁我哋首先由最少到最多開始分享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介紹第一本小說先啦。咁第一本小說咧叫做 You Reached Sam, You Found Oliver。咁呢本咧係一本 BL 嘅愛情小說，而我哋今次嘅介紹係由少到多啦，由最少嘅愛情小說類先，因為咧我最近淨係買咗一本嘅愛情小說。咁呢一本書咧係非常之養眼嘅，佢個 cover。點解我會買佢，或者係點解會第一下就會想買佢，心心念念就係佢，就係因為佢個 cover 非常之靚啦。佢有2個靚仔，跟住之後好曖昧咁樣啦，所以就非常之吸引到我。咁亦都係 BL 本身我就已經好中意，所以我就係急不及待咁樣睇佢啦，想要。咁大概嘅內容，咁我哋唔可以淨係因為個 cover 就買本書噶嘛，咁當然係要睇下佢嘅簡介先。咁佢個簡介呢亦都幾吸引我嘅。咁咧呢個故事就係講話 Oliver 咧一直都有去 text 佢嘅 friend Sam 嘅，咁但係 Sam 咧係好不幸地喺1年前已經過咗世。咁佢一直 text 佢啦，有一次唔小心咧就撳咗呢個 call 嘅 button，call 呢個 button 嘅時候竟然有人 pick up。咁嗰個人係邊個呢？就係叫 Ben。Ben 呢，佢係重新用咗 Sam 嘅呢一個 number， 咁佢就有一日無意中呢，就接咗 Oliver 嘅呢一個電話，咁佢哋就掀起咗一個少少嘅聯繫咁樣啦。我覺得係幾有趣嘅，即係呢一種聯繫突然之間就碰上咗對方嘅戀愛，呢個係我嘅感覺。好，咁跟住第2本啦，就係一本 romantasy， 其實就係 fantasy 啦。對於我嚟講呢，佢根本就係因為個 cover 而吸引到我嘅。我係冇睇過個內容嘅，唔可以淨係因為個 cover 就買本書噶嘛。頭先我講嘅嘢我要收翻，佢真係的而且確用個 cover 就可以吸引到我去買啦。佢係一個點樣講呢？佢嘅封面實在太靚啦！大家見到喺右上角啦，我 po 咗張相出嚟，大家都會覺得佢好有一種西方復古風或者係異國風情風，係咪可以咁樣講？但係我自己係冇乜了解嗰個故事嘅，純粹係真係個 cover 好靚，所以我買咗。我再上網揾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就唔係好高分，即係大家唔係好中意。不過我覺得大家如果睇書嘅話，真係唔好相信評價住，唔好睇評價，你可以自己睇咗嗰本小說再去睇評價。因為我之前有好多書我好中意，但係未必個個人都中意。當我上網睇嘅時候，好多人都可能差評啊等等嘅嘢，咁我都學識咗，就係嘗試唔好睇個評語係乜嘢。係咁，佢呢個故事其實講咩我都唔係好知道，不過我如果睇完之後呢，就可以同大家分享。但係呢一本書係一本第2冊嚟嘅，第1冊我冇買到，我就直接買咗第2冊，因為淨係因為佢個 cover，我亦都唔知道原來呢本係第2冊嚟嘅。不過既然買咗，就睇下先啦，睇下會唔會理解到嗰個故事係咁嘅嘢。好，咁嚟到重頭戲就係我買咗6本嘅懸疑小說。
懸疑恐怖小說啦，可以講。咁其實有三本呢係一個故事，成個故事嘅開頭同結尾嚟嘅。佢叫做 The Housemaid 啦。有兩本呢就係連續翻我之前買嘅 A Good Girl Guides a Murder 呢一本書嘅後續嚟嘅，佢有多兩冊。咁呢有一本呢就叫做 The Silent Patient， 咁係一本個嘅懸疑小說。咁佢呢一本我會介紹先啦，因為我覺得其實係非常之有趣嘅佢個故事。好，咁呢本小說呢，就係關於一個女人啦，叫做 Alicia。咁佢呢，就係生活喺一個好 perfect life。咁喺6年前嘅有一日呢，佢就喺佢 husband 嘅頭上邊開咗5槍。咁喺嗰日開始呢，佢就冇講過任何一個字，到呢個男生出現。呢個男生呢，係我哋裏邊嘅主角啦，佢係一個心理學家，心理治療師。咁佢就係同佢傾偈嘅方式去填滿呢本書嘅內容，所以我其實係好期待，就好似寫日記咁樣，係咪？咁就慢慢逐頁咁樣去了解呢個 Alicia 嘅背後原因啦，同埋佢點解佢會殺佢老公，佢內心嘅感受等等嘅一本小說嚟嘅懸疑小說，我係非常之期待啦，我希望唔好失望，我係絕對會去做翻個 review， 同大家做翻個 review 嘅，係啦。咁佢個封面好普通嘅啫，但係佢就係寫 Only she knows what happened， 跟住就亦都係男生嗰邊就係 Only I can make her speak。咁我覺得呢個男生可能有啲似佢老公，呢個我純粹猜測啫。但係我覺得我會好中意呢本書，希望我唔好失望。好。咁去到最後尾嘅兩個系列呢，我都係非常之期待去睇嘅。第一個系列呢，大家應該係唔會陌生，因為我係同大家講咗好多次，就係 The Good Girl to Guide a Murder 呢一個系列。呢一個系列我係非常之期待，因為佢第一本做得太好，佢第一本嘅內容係令到我可以去猜測究竟邊一個兇手啦，我可唔可以猜得啱啦，或者同佢一齊去分析成個案件。我覺得呢一啲先至係真正好嘅小說，即係我講懸疑小說或者係破案嘅小說需要有嘅特點。咁而家我就買咗佢另外嘅兩本書啦，嗰兩本書呢，第二本 The Good Girl Bad Blood 係講話有佢朋友嘅哥哥俾人哋 keep，即係佢消失咗喺呢個世界上邊，冇回覆個信息，揾唔到佢個人。咁阿 Pete 咧就幫手去揾翻佢哥哥翻嚟嘅呢個故事。我其實而家去到即係睇到 Chapter 5，我覺得係令人哋想繼續睇落去嘅感覺嘅，所以我幾期待啦。咁去到佢嘅呢一個系列嘅最後一本呢，就係關於 Pete 自身，因為我睇嗰個簡介就係講話佢有一啲跟蹤狂跟蹤佢啦，就同佢講話，如果你自己消失咗嘅話，究竟邊一個會去落力揾你呢？咁我都好期待去睇佢去解決自己嘅問題呢一樣嘢嘅，我哋咧就非常之期待去睇完佢個故事之後，同大家 share 我嘅睇後即係觀感究竟係點樣呢？究竟第2、第3集有冇令到我失望呢？係啦，我非常之期待嘅。我亦都知道The Good Girl to Guide a Murder 會有 Season 2準備會出，下一年會出2026年。咁我希望2026年呢，我會對佢更加有深刻嘅感受。跟住之後呢，第2個系列就係叫 The Housemaid。The Housemaid 呢係一個同事介紹俾我睇嘅一系列嘅書啦。佢有3本書嘅。咁我其實一開頭係非常之期待佢個故事，因為佢哋講到話係好轉折啊，你估唔到啊，好多嘢都係
你需要睇到3本書先至會知道晒所有嘢。咁我就非常之期待。咁我揾呢個系列嘅書嘅時候，我就發覺原來佢哋有電影出，今個月出 The Housemaid 嘅電影。但係當我睇咗呢個電影嘅預告嘅時候，我就喺度諗緊究竟適唔適合自己睇啦。如果認識我嘅人呢，都知道我係非常之需要知道一本書嘅內容好唔好啊，或者係我知道晒所有內容，我先至去會選擇呢一本書買唔買嘅。但係今次我係淨係聽咗我個同事講話係好好睇，佢講到啲內容好好，所以我就去買咗。但係當我睇咗預告嘅時候，我擔心個落差會好大，因為我發覺佢係好懸疑嘅，可能係兩位主角嘅懸疑，但係亦都非常之有呢個情緒複雜或者係感情複雜嘅嘢喺裏邊，所以我非常非常之擔心。我希望唔會有任何嘅失望啦。咁我大約講一講個 The Housemaid 嘅故事係點樣，佢嘅簡介。咁其實呢，就係一個女大學生啦，去咗一間完美嘅屋裏邊，有個完美嘅女主人、完美嘅男主人，同埋一個細路女。咁佢哋一家人好幸福，好似好完美嘅家庭啦。佢就喺嗰度幫佢哋煮嘢食啊、清潔、pick up 佢嘅女返學、放學，一切都好似好正常。但係佢發現咗個女主人有少少奇怪，個女主人呢會成日都同佢講佢個女嘅壞話，亦都會專登整爛晒所有嘢，整亂所有嘢，睇住呢個 housemate 去清潔。呢樣嘢兩樣嘢亦都好奇怪，但係因為呢個女大學生已經冇地方可以去啦，所以佢決定留喺度。但係佢留喺度嘅時候，亦都好羨慕呢個女主人有呢一個完美家庭啦，完美嘅老公。所以喺佢幫佢嘅女主人執拾房間嘅時候，佢就偷咗佢一件衫。女主人發現咗之後呢，事情就變得更加嚴重。女主人呢 lock 咗佢喺佢間房上邊。然之後呢個女大學生先至發現咗，原來呢一間房佢俾佢嘅房間係有外面鎖，佢裏邊係冇得鎖嘅。但係喺呢一個情況下，佢都唔會放棄，佢會繼續留喺度做嘢。咁我哋就睇下呢個故事點樣延伸落去啦。講真嘢，故事喺背後去睇嗰個，即係我睇佢嗰個簡介，其實係非常之吸引。我希望唔好令到我好失望，因為佢預告的而且確係一啲感情複雜嘅嘢，我亦都唔係好擅長去睇呢一類嘢，所以希望佢係乖乖地好睇咁樣就 OK 啦。咁當然啦，睇完之後係會同大家分享翻我嘅感想，係啦。好多謝咁多位嚟呢一度睇我嘅影片，我好期待呢同大家分享究竟佢個故事，每一個故事我嘅感受係乜嘢。睇完之後會唔會想再繼續買呢一系列或者呢一個作者嘅書？係啦，我就期待下一次再同大家見面啦。I see you next time. Bye.